呢個方向望出去就係華士古公園啦。而家咧係東望洋街，準備上去睇呢個單位。單位上邊露台咧就望翻山頂醫院方向東南方位。成個單位面積1584尺，係3房2廁有露台嘅單位，係用緊舊式嘅實木地板，全屋嘅地板咧都有大蠟嘅，仲 keep 得好靚仔。廚房入邊咧仲有個雜物房。呢個大廳嘅開間咧全長有6米闊嘅，6米長嘅大廳啊，現在咧就好少見。戶型咧就比較歸一，廳嘅右手邊咧就會係3間房同埋2個洗手間嘅。單位咧係屬於中層嘅單位啊。呢間客房咧做咗2個入牆衣櫃，都非常之大嘅。主人房裏邊咧仲會有1個洗手間。咁成個單位開價咧都係500零萬嘅啫。圍翻尺價咧都係3000零蚊尺，單位有鎖匙，隨時都可以入提。拜拜。